嘅。哇！一湯條尾走㗎。係啊，湯尾。條魚尾我嚟做咩啊？椒鹽魚頭，同埋我哋。哇！嗰把刀又嚟得犀利。椒鹽三魚頭。呢係大明星啊！佢話。咁切落去真係犀利。嗰把刀好犀利喎嚇。即係手術。哇！咁又冇咗個頭啦。係啊。定因為條魚係豆腐做嘅。唔係佢把刀真係好利。好利啊！俾你影。嚟嘅把刀啊！放起佢俾你影。啊！佢一切落嗰度喎，冇啦。邊度先啊？哦，中間喺個旗嗰度。哇！兩邊都嚟㗎把刀。啊！佢話刀背又得，刀面又得。嗱，解剖學嘅嚇。佢學過解剖學。呢個讀過解剖學嘅呢個。切咗啲旗先。哇！真係好大條喎呢啲。呢啲都係養㗎。呢啲唔係海竹嘅。海竹仔。哇！呢個就係拖羅。個頭下邊。係咯，呢度咯，大拖羅條旗下邊啊嘛，係咪？係咯。哇！呢嚿好食啊！呢嚿。哇！呢個魚膠最正。膠啊！魚膠啊！鹽燒，鹽燒。40蚊啊！椒鹽啊嘛。係啊，鹽燒。哇！40蚊啊！正啊正啊！把刀好嚟啊！好嚟好嚟。呢個膠先好食啊！呢個膠。哇！喂，放埋過嚟啊喂，放翻過嚟啊！喂，40蚊啊，唔該。翻過嚟。咁大聲咁多嘢講，仲有湯啊？係叫湯條魚啫。人湯咯。湯開。唔好用閃光，唔使用閃光燈㗎。閃光燈咧，你會反光，你會反光收閃光燈影唔到㗎。係啊，閂咗佢就會影到㗎啦。我哋閂咗先。你有 flash。啊呀！啊反光仲弊。哇！啲肉幾靚。哇！幾深紅色。幾靚。呢嚿唔知幾多錢yen。咩幾多千嘢？幾多萬yen？係啊。雪藏，佢喺撈起上嚟雪藏。你撈上嚟，但係你都要雪住佢㗎。雪住佢唔得㗎。啊！梗係啦。唔係啊，有啲人講緊幾多 kilo 啊，gram 啊，你識睇埋。哇！嗰條骨幾緊要啊！佢踎低，俾你睇。點會1000英咁大盒嗰個發達啊你？買幾廿蚊。頭先喺度邊個講緊 gram 啊，克啊。好啦，俾你睇下啦。要影相嗰啲俾你自己睇。哇！呢嚿就正。哇！呢個大拖羅啊，呢個同呢個都係大拖羅。哇！喂，唔好住，唔好抌住。呢嚿骨煲湯。哇！醒嗰塊骨，呢塊骨，俾你椒鹽咁啊唔使。啊！唔該，我嗰啲中間嗰啲啦，我嚟牛湯。哇！煲湯好啊，呢個。